係啦，大家好，咁我就第一次拍打機片啦。咁我呢，就今次要玩嘅遊戲呢，就係呢個全民槍戰啦。咁我又唔係好勁嘅啫。咁今次要玩嘅就係槍王之王。咁就即係話一把廢槍俾你，都係退翻出嗰啲。係啦，即係一把廢槍俾你，然後呢，跟住就俾唔記得咗係啦，就俾把勁啲嘅，跟住再勁啲嘅，係啦。咁我就唔係好勁嘅啫。你玩嘢係啦，咁我都唔算勁噶啦。邊個殺我？我都唔算勁噶啦，其實。係咯，咁就係咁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廢人一個，Super 精靈嗱，咁而家上咗人哋基地，一定有人上喺度噶啦，係啦，就一定有人喺度噶。咁呢就其實你啲人唔知點解啲人成日匿喺呢個位咯。